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陳定邦，今日就會講下2025年我哋應該喺呢9個宮位裏邊，我哋要放啲乜嘢嘢，就係我哋每年1年1度嘅9宮飛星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開始啦。我2025年蛇年運程書已經推出咗啦，入邊除咗有12生肖蛇年運勢大預測，仲有9宮飛星增運法同埋奇門風水實戰教室等等嘅。經網上訂購嘅朋友咧，仲會附送一張由高僧大德加持嘅文殊菩薩卡一張添，快啲 click 入去留言條 link 訂購啦。咁第一個就係正東邊，咁正東邊咧就被譽為喺九運裏邊，即係你知啦，九子就係喺九運裏邊最旺嗰粒星嘛。當旺嘅星咧係令到你容易係會得到好嘅運氣嘅。咁所以咧有啲派別咧就稱佢為，即係因為佢當旺，所以稱佢為直接就係財星。因為你好運嘅時候先會容易點啊，得到客人啊，得到錢啊，得到機會啊。即係好多時咧，我覺得咧你哋都要明白咧 concept 上有時錢我哋係點樣得嚟嘅咧？係咪一定要用錢嗰粒星先會有財咧？並唔係嘅。當旺嗰粒星你用得啱，你就會容易製造到機會啦，有機會先會容易有貴人啦。咁有啲咁嘅好嘅際遇啊，咁你先至容易會有更加多機會賺錢。咁所以咧喺九子星今年咧就飛咗喺呢個正東邊啦，我哋就可以放紫色嘅嘢、紅色嘅嘢，因為九子係屬火嘅。咁而正東咧亦都係屬木，咁就做咗一個叫木火通明嘅現象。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嘅現象。咁我哋可以放9隻蟾蜍啦，就係例如呢啲叫蟾蜍。咁蟾蜍我會選擇咧就係紅紅地色嘅，因為紅色咧本身就係屬火啦。咁而蟾蜍就係套錢俾你嘅。咁其實蟾蜍咧有兩個功效嘅，一個咧就係套錢俾自己。咁譬如好似你放蟾蜍喺正東邊，但係做咧即係假設呢個方位係正東，正東咧就係向住自己成日坐或者瞓覺嘅位置，咁佢先會套錢俾自己嘅，得唔得？去套入屋。咁如果你向出嘅話咧，向出就記住唔好放個銅錢啦。咁佢先會幫你擔錢入嚟嘅。咁呢個咧，呢個係你大家要學識噶。咁有啲人咧就話要去到喂日頭咧就向出，跟住夜晚咧就收割，就擺翻個錢套翻俾自己。咁呢個咧我哋今集就唔討論住。但係放1隻或者9隻蟾蜍係可以嘅。咁點解放9隻咧？因為嗰粒星叫咩？九子啊嘛。咁所以咪就係9隻咯。咁亦都可以放9支紫色嘅花啦。咁紫色花係旺呢個喜慶。因為九子星亦都係代表喜慶啦，咁同時間咧就亦都可以旺桃花啦、生仔啦，咁所以咧今年呢個位既旺財又旺桃花嘅，咁尤其是想有正姻緣啊、想結婚啊，即係譬如你單身咧想要一個好啲嘅對象咧，正東一定要催旺噶啦。咁但係正東咧就係有一個少少嘅嘢要注意下，因為咁啱正東今年都係一個三煞位。咁三煞位我哋可以點化解呢？總之記住呢個宮位就係宜靜不宜動，雖則佢今年係一個好嘅方位，但係我哋都唔好過分去動起佢。三煞位就唔好動土啦，即係唔好放啲好喐嘅嘢啦。咁所以譬如可能平時咧有啲吉方，可能你放啲咩什麼流水擺設啊、風車啊嗰樣嘢咧，咁我哋今年咧就唔會叫你喺嗰度放風車噶啦，即係因為三煞位咧我哋唔想動起佢，唔想搞起佢，咁所以喺三煞位嗰度我哋可以放3隻麒麟去化解下。咁記住咯，正東邊如果係你嘅門口啦，同埋或者係睡房啦，咁恭喜你。咁其實今年都算係住一個比較好啲嘅位。咁三煞咧好多時咧就，我覺得嗰個煞氣咧係咪真係咁強咧？除非佢係動起咗、動土或者係作嘢啊，即係或者有一啲比較怒衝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啲咩鐮刀煞咧，咁樣先至會動起個三煞嘅啫。咁如果係冇嘅，相安無事，咁其實今年正東絕對係一個吉位嚟嘅。咁第二個位咧就叫西南位，西南位咧就今年叫做八白星。咁八白咧就已經喺九運裏邊就稱之為叫退咗氣噶啦。咁咩叫退咗氣咧？即係假設你幻想八白咧就係好似一個財爺，即係好似一個財神，但係佢已經係少少叫退咗休嘅財神。咁佢都依然咧佢係掌管財嘅。本質咧，佢係一粒財星，去主管錢啊，即係或者叫豐盛啊，即係咁樣嘅。咁但係只不過退咗氣啦，咁退咗氣依然係有用嘅。咁我覺得咧係平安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都催下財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想穩定嘅話，咁呢個西南位我哋可以放土屬性嘅嘢。咁土屬性嘅嘢咧，就其實可以放啡色啦、咖啡色啦、卡其色啦，或者用翻直接白色都可以嘅。因為嗰粒星叫咩啊？八白咁啊，白係咪真係白色啊？咁我哋可以喺嗰度咧就放呢啲白玉串。嗱，白玉串咧。咪就係8粒白色嘅玉石咯，咁所以就啱晒八白嗰個位置去用啦。咁同埋亦都可以放例如聚寶盤啦，即係呢啲聚寶盤咧，聚寶盤咧就係你知啦，有錢嘅意味嘛。咁聚寶盤，咁所以可以喺呢個西南邊咧就放呢個聚寶盤，或者放呢個白玉串，咁就最簡單旺到財噶啦。
咁同時間亦都可以放乜嘢顏色咧？除咗土嘅顏色，都可以放火嘅。即係總之有兩個五行係啱你用嘅，一個就係火，一個就係土。咁如果你想直接係放土嘅，絕對可以放火，火生土，即係生旺啲粒星又可以。咁所以放呢個就可以旺到財㗎啦。咁另外咧，第三個吉位啦，就會係100。咁100咧，今年就走咗去呢個東南邊。東南咧就可以直接放呢個水種植物嘅。咁因為100咧本身係屬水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如果即係叫你去放最佳嘅風水物，今年就會係放一支富貴竹。咁點解一支富貴竹咧？因為入邊真係有水，水又種住一支嘅植物，有水有木。咁因為咧100去到呢個東南邊就變成14同宮。因為嗱呢個聽唔明咧唔緊要，即係我哋古書又話咧14同宮定主法科明。咁即係古書就話1加埋4呢粒星咧，就會係一個叫文昌嘅，即係一個好嘅組合。咁1就係今年2025年1飛咗去啦，但係個底盤咧，即係喺我哋落書數裏邊，4咧原本嘅位置就係喺東南邊，4就係主文曲嘅。咁所以識少少玄空飛星嘅人咧，應該知道我講咩㗎啦。唔明白嘅唔緊要，總之係放1支或者4支富貴竹都可以。又或者你可以放呢個文昌筆啦，即係掛4支文昌筆，即係我哋叫做係毛筆喺嗰個文昌位裏邊又可以。但係可能咧有啲人會問，喂唔係喎，幫我師傅，今年嗰個4、6文曲星唔係喺正西邊咧？其實咧我頭先講過，因為今年咧係100加4、6，即係喺呢個東南邊咧，直接可以放文昌嘅嘢係完全冇問題嘅。100都係主聰明才智，並唔係啲人講到話100只係旺桃花咁解。咁當然你可以喺呢一度咧放花得唔得咧？係絕對 OK 嘅，都可以放花嘅。咁亦都可以放水啊、放花啊，各樣嘢都冇問題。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咧，真係咧橫掂個文昌已經喺度嘅時候，咁點解唔旺埋文昌咧？即係其實都可以幫助到你嘅事業啊嘛。因為100都可以代表偏財星啊嘛，即係偏財咁，所以如果你係打工仔嘅話，咁我覺得你更加咧就偏向文昌嘅方面咧係會好啲嘅。咁喺呢個位啦，亦都係叫太歲位啦。咁因為東南咧就係連續2年都係一個太歲位嚟嘅。咁譬如好似舊年啦，即係2024年啦，同埋呢個今年啦，2025年咧，連續龍年、蛇年都係太歲位。太歲頭上動土咧就會遭殃嘅。咁所以我哋記得今年喺東南邊絕對唔好動土。嗱，喐係可以，但係唔係動土。即係你個位置你都可以裝修嘅，但係唯獨是東南邊，我哋唔好喺嗰度開始。即係例如可能你今年喺let's say 可能係正南邊、咩西南邊咁樣開始作下嘢先，跟住然之後先作翻過去東南邊咧，咁就唔叫太歲頭上動土。你咁多個位你唔搞，你係要一嘢就剝落去嗰個東南邊咧，咁呢啲叫太歲頭上動土。咁如果你東南咧外邊，即係你望出窗外邊都係動緊土，有地盤啊，成日都叫做太歲頭上動土。咁都可以睇翻我哋另外一條片，就會教你化解嗰個動土噶啦。咁所以今年東南邊啦，就我哋可以放水種植物啦，我覺得就最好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另一個又係比較平安啲嘅位啦，你可以話平安啲嘅位咧，就係叫正南邊。正南咧今年就係600咧就係都係一個吉星嚟嘅，係主驛馬啦、權力啦，就都係工作嘅。咁今年嗰個600星咧，咁我就會建議大家係用土為主嘅。咁土就可以生金，因為本身咧南邊咧已經係屬火，但係咧600呢粒星係屬金嘅，咁火係克金，咁我哋就要用中間一個五行咧，就係去通關，咁就係用土啦。咁所以你可以咧放土屬性嘅嘢啦，例如可能係啡啡地咖啡色嘅地氈啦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用土加埋金嘅嘢又得啦。即係例如即係其實好多嘢可以放嘅，即係例如可能係白色水晶球啊，就或者係放白玉串啊，因為白玉串都係屬土嘅，即係白土嘛。咁土我頭先講過係我哋通關用嘅，就所以你直接放白玉串喺埋呢個南邊都可以，但係咧你亦都可以喺上邊再加多6個銅錢又可以。咁如果有啲人咧想轉工啦，即係想催旺一啲叫變化，咁可以喺正南邊嗰度放馬嘅，即係可能一隻馬。咁如果想轉工，你想係真係喐動，想出差或者叫做係跑出去，咁我哋就要講個馬頭喺南邊向外。咁如果你想有啲嘢係翻嘅，咁我哋個馬嘅頭部咧就要向裏面。咁最好咧就喺個馬嗰度咧，就你喺下邊寫張願望紙 ，OK， 咁可以幫到你，可能係揾工轉工就係咁嘅。咁我哋記住咧就係我會首選先用咗土先嘅，土就係咖啡色啦、卡其色啦。即係嗰啲咩奶油色啊，即係嗰啲全部都用得嘅。咁而且你真係可以放一兜嘅黃色水晶沙咧，都係有用嘅。但係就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即係你想權力鞏固啲啦，咁亦都可以放玉璽啦。即係玉璽咧就可以放喺你個台頭嗰度。
咁如果記住南邊先好放啦，因為咧佢本身去正南邊頭先都講過就係火克金嗰個問題咧，咁所以如果喺嗰度你搞得唔好嘅話，係你直接放銅錢咧，火係會溶咗啲金嘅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放少少土去通翻關先。玄學 BB 班正式接受報名。咁其實咧，每一個五行咧有一個基本嘅特性嘅，咁同埋亦都有顏色，即係譬如好似粉紅、粉紫、粉橙都係火。咁主體側邊咧就係有建築物啦，好多時聽清楚，好多時都係三邊係會有遮擋嘅。玄學10分鐘即上手啦！大家好，我係陳定邦。你係咪對玄學好有興趣，但係你又覺得好難學？你有冇覺得試過學玄學死記硬記咁啊，硬係記唔到嗰啲天干地支生肖24山五行屬性咁樣，係咪記唔到啊？今次咧就整合咗呢一套玄學嘅入門課程啦，簡單易明，非常適合新手去學習嘅。咁裏面咧仲有我獨門嘅記憶法啦，咁會幫你喺短時間裏邊咧記熟晒所有嘅基本嘢嘅，令你打好玄學基礎啦，對你將來學各門各派嘅風水啊、奇門遁甲啊、幫人或者幫自己睇嘢都非常之有幫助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平啲嘅宮位咧，就喺正西邊嘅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嘅文昌位啦。咁文曲星啦，46文曲星。咁喺正西邊嘅話，咁因為正西本身係屬金嘅，咁而文曲嗰粒星本身亦都係屬木嘅，就形成咗宮位嘅金克呢粒星嘅木，就係金劈木，就劈呢個文昌。咁我哋就點樣去通關呢？又係要用水。咁所以咧就我好建議用水種植物嘅，例如係水種富貴竹啦。就係1支或者4支都 OK。咁如果你唔想種嘢嘅話，咁可能又係簡單啲啦，放呢個文昌筆啊、文昌塔啊、放書籍啊、放呢個嘅獎狀啊，全部都係可以嘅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就切記啊，文昌位我哋唔會放玩具，因為玩物喪志；亦都唔會放八卦雜誌，因為咧就係一啲叫是是非非嘅嘢，容易會幫咗你出名。咁讀書嘅人就文昌位、文曲位，咁今年我覺得咧有2個都係唔錯嘅。咁其中一個就頭先都講過啦，就係呢個東南位；另一個就係呢個正西邊。咁但係咧，我個人覺得咧，可能今年嗰個東南邊嗰個文昌嘅力咧，係可能甚至乎可能強少少都唔出奇嘅。因為首先佢係100啦，就係佢嚟緊嘅生氣星，即係九運裏邊排第2旺嘅星嚟嘅。咁但係就正西嗰個文昌咧，好多人都知道佢係文昌。喂，唔係明明飛咗去嗰個位，嗰個位就旺咩？錯，因為咧正西我都話金劈木。你嗰個木氣咧就會受損，咁但係咧東南咧就係水木相生，總之聽唔明唔緊要，我就會覺得咧今年東南嗰個文昌係會比較嚟得容易啲，或者叫做係純正啲嘅。咁啊始終咧就喺西邊嗰個啦，咁我哋就要用水去通關啦。黑色、灰色、藍色嘅嘢啦，或者就種呢個水種富貴竹啦，咁係 OK 嘅，咁就會旺到你哋嘅文昌啦。2個位都放晒得唔得咧？咁一定得㗎。咁有呢個好嘅位咧，就當然都有啲少少衰啲嘅位置。咁今年最衰嘅位置會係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個嘅東北邊。咁東北咧就係今年嘅大煞星，就係5黃星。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啦，即係睇咗咁多年玄空飛星啦，好多嘅老師啊師傅咧已經講過啦。5黃咧就係主災傷嘅大病嘅，咁亦都係有時咧佢未必一定係只係疾病咁簡單，有時可能係意外。即係或者甚至乎官非是非啊，各樣嘢咁都可以係代表呢啲嘢。咁所以5黃咧就代表災難。咁我哋點樣去化解呢個災難咧？首先第一樣嘢就可以放呢個安忍水。安忍水咧就係一個即係一個罌啦，就可以放啲鹽。鹽咧就可以放6個銅錢啦，6個銅錢中間放一個龍銀。咁最好咧，有啲人咧都成日問我，咁究竟係冚埋蓋定係去開蓋嘅咧？如果傳統嘅做法其實係開蓋嘅。咁但係咧，基於衞生問題、安全問題，咁嗰啲鹽咧係會爆晒出嚟，因為佢有個化學作用嘅。咁其實啲鹽咧就會咁樣，唔知點解咧就會好似蒸化咧，即係好似一啲水晶粒咁樣咧，就好似喺個邊邊咁樣，跟住然之後咧去到下邊嗰個叫做台啊，甚至乎揈晒出嚟啊，係有可能嘅。咁所以有好多人都選擇咧冚咗個蓋去，但係冚咗個蓋咧力量咧去化煞，的確係冇咁好。亦都可唔可以咧就係淨係齋放鹽咧？其實鹽咧都有淨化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想去齋放鹽，或者淨係齋放鹽加銅錢，其實都可以。但係咧就個效果冇咁好。咁就咁放銅錢又得唔得咧？又得。咁另外一啲法寶咧就係放音樂盒啦，放風鈴啦。
放金屬嘅嘢。咁可以有啲人咧係放銅片嘅，一塊大嘅銅片啦，甚至乎有啲人咧係放一啲叫銅鑼啊、銅片啊，即係總之金嘅嘢或者會發出聲音嘅嘢，咁都係可以嘅。咁所以點解話以前古人咧佢都中意放風鈴嘅？咁嗰啲5層風鈴啦，就係啷啷啷咁樣，咁佢有啲即係敲擊聲咧，咁其實又係化到五黃嘅。咁譬如好似你嗰度啦，有琴啦、鋼琴啦，彈下發出聲音嘅係可以化到五黃嘅。咁都提一提啦，五黃咧同太歲位都差不多，就係宜靜不宜動嘅。咁所以呢一個位就係正咧，就係我哋要係靜止，避開唔好放紅橙黃紫，即係呢啲咁嘅鮮色嘅嘢咧，千祈唔好放喺五黃。如果你咁啱你個床咧係喺呢個五黃位，咁我建議你就千祈唔好用紅色啊、粉紅色呢啲床單被鋪啦，淨係用白色為主就最好啦。咁第二個病位咧就係喺中宮，咁呢個叫二黑星啦。咁二黑星咧就係病符星，咁多數咧就係呢個位咧，我會叫大家咧就都係放銅錢嘅。咁其實同化五黃嗰個道理咧都係差不多。咁銅錢咧就係六帝錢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亦都可以喺呢度放一個金色嘅葫蘆。咁金葫蘆咧係可以化病嘅，咁同埋就亦都可以放呢啲玉如意啦，如意都可以化病嘅。你記住二黑同五黃嗰個分別咧，就係二黑咧就多數主疾病嗰方面多啲嘅，即係真係身體有毛病啊，會傷風感冒啊，就或者有啲唔知什麼疾病發咗出嚟。但係五黃咧係 unpredictable，即係難以預計嘅嘢。咁例如可能係試過有啲人啦，去五黃嘅嗰年喺佢房。咁佢就係要做手術，但係點解要做手術咧？係因為佢滑雪咁啊，即係斷咗隻腳咁樣，咁嗰啲係五黃嘅影響，咁就唔係疾病。咁二黑咧，即係可能係你嗰年係唔知點樣腸胃炎，就或者係咩甲型流感，咪中 Covid，即係呢啲，咁嗰隻咧就好似係似二黑咁多啲嘅。但係兩樣嘢都係主病嘅。咁但係二黑咧喺中宮咧，其實就冇咁個力量就冇咁強嘅，因為佢好似去咗中宮咧，就係叫二黑星入囚。咁呢個遲啲都會分一集去再講一講嘅。咁總之入囚咧，就其實佢個力量咧就唔係咁大 ，OK， 就唔係咁大嘅。但係都唔好喺嗰度放紅、橙、黃、紫、黑嘅嘢啦，因為紅色、橙色、紫色嘅嘢咧，依然都係會旺咗呢粒星。你記住兩粒嘅病星都係屬土嘅，咁所以我哋唔會放火嘅嘢啦，亦都唔會放土嘅嘢去生落佢。我哋淨係放金屬嘢，白色、金色、銀色去化解佢。都提一提咧，金色咧好多人咧用得唔啱咧，就佢話黃金色咁樣啦嚇，咁但係又唔係令面就變咗係黃色嘅，咁記住咧，金色唔好亂用啦。是非位今年咧就會喺呢個西北邊啦，咁西北咧就都係唔好易動土嘅，咁西北邊就係叫歲破位，咁歲破即係太歲嘅對面就係叫西北。今年嗰個叫西北位咧，一動土咧就容易會惹起啲官非是非，就係咁嘅。咁我哋會喺嗰度咧就放龍龜啦，即係龍龜。咁點解會即係咧有紅色嘅龍龜咧？因為紅色就係化三碧嘅最好嘅顏色，因為三碧佢屬木，咁我哋要用火嚟泄佢，咁所以咧就用紅色。咁龍龜咧就化是非嘅，咁所以喺呢一度放龍龜係絕對 OK 嘅。咁可唔可以放啲咩什麼紅地氈啊，即係嗰啲咧？咁其實都可以嘅。咁如果你喺呢度放紅地氈，再加埋龍龜，咁就掂晒啦。咁亦都可唔可以放咩9個利是封嗰啲都得。咁有3個方位咧，都比較啱放紅地色嘅嘢嘅。咁今年就第一個一定係正東啦、西北啦、西南啦呢啲位咧，咁係啱用紅地色嘅嘢。咁然之後就到正北邊，正北咧就係破財官非星，就亦都係叫賊星啦。即係容易可能係會有人去盜取你嘅嘢，或者嘗試去攞你嘅嘢，或者叫做官非，即係可能係數重嘅星。七赤星咧，咁其實咧你有冇聽佢七赤赤色就你以為係紅色，咁但係佢唔係屬火嘅，佢其實係屬金嘅。咁喺呢個正北邊咧，我哋可以放水，即係因為咧七赤就係最怕水嘅，我哋要用水去泄佢。咁呢個位直接放安忍水又得，因為我哋想以靜制動。安忍水咧就好似一個叫做係鎮靜劑，即係嗰個宮位咧好似好亂啊、好動盪嘅話，咁我哋放安忍水就可以叫 calm down 嗰個宮位嘅。咁所以咧安忍水就係放喺正北邊啦。就安忍水頭先講過點樣製造啦。咁如果你唔想咁複雜嘅話，放黑色、灰色、藍色嘅地氈或者床單被鋪啊，各樣嘢都可以嘅。咁然後亦都有啲古人咧就會放醋啦，即係白醋、黑醋乜都得啦。咁啊亦都會放喺呢個七赤嘅位。咁記住啊，正北邊咧就赤色都盡量避免啦。咁咩叫赤色咧？就係大紅色。咁我哋都唔會放大紅色嘅嘢啦，亦都唔會放金色嘅嘢啦。因為金咧就會助旺咗呢個七赤嘅。
咁七赤星咧，亦都係俗稱叫破財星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咁啱咧，你間房啦，即係或者你 office 呢張台咁啱就喺呢個正北邊，咁可能今年咧就唔好喺呢個位咧，即係做投資啊，即係或者你 trade 股票啊嗰樣嘢咧，就盡量咧避開用呢個空位。咁如果你係譬如可能門口啦，咁啱今年係正北啦，就七赤咧，可能係會真係會有少少嗰啲咩官非是非啊。咁你想化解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去應一應，就可能係破財請人食飯。咁我覺得咧都可以應一應嘅，但係咧請人食飯嗰個 amount 即係個數量咧，咁你自己都要有少少感覺先至應到嘅。要記住咧，應嘢咧有好多人問我咧，喂，我今晚請人哋食飯咁樣 O 唔 OK 啊？跟住我問佢幾錢啊？冇啊，80蚊。咁我即係隨時80蚊咧，對於嗰個人嚟講係冇感覺嘅。咁可能咧800蚊、8000蚊咧，咁可能就會有啲感覺啦。咁嗰啲算唔算破財咧？咁啊，梗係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應嘢就你要有感覺，你要有種 emotional 嘅 response， 即係或者叫 attachment。咁即係話我做完呢樣嘢，我真係產生到恐懼嘅，我真係有感覺嘅，我真係覺得我真係好似真係做咗啲嘢，咁先至得噶嘛。如果嗰樣嘢完全冇感覺，譬如你要應血光之災，你話支粒暗瘡得唔得咧？咁梗係唔得啦，支完嘅都未必記得。咁所以咧，你要做一啲嘢去應嘅話，譬如五黃位今年係東北邊，咁你既然你住喺東北啦，或者門口開東北咧，可能揾啲小手術去應。咁就咁齋洗牙、擠暗瘡呢啲咁做 facial 得唔得咧？可能個力度就未必夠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建議可能係做一啲叫大型嘅 body check 啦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真係杜牙根啦，就唔係洗牙咁簡單啦。咁可以整下呢啲咁嘅嘢咧，咁可以當應咗佢嘅。咁到最後就係，如果我頭先講嘅太歲位、歲破位同埋呢個嘅三煞位，盡量記住宜靜不宜動，就冇乜嘢，唔好搞佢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仲要撳埋個啷啷，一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㗎啦。